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今日會同大家去睇下影會嘅攝影活動，順便實踐下我哋上次學到嘅人像攝影3招小技巧，仲會有拍攝花絮，今集非常精彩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。好，首先各位，如果未訂閱我哋頻道嘅，可以去我哋嘅頻道嘅主頁嗰度撳訂閱，咁裏邊有30幾條關於攝影啊或者修圖相關嘅影片噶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睇。喺開始前，我哋先輕鬆下睇一睇啲拍攝花絮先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睇一睇個場地啊！今次個場地咧就係一間拳館裏面嘅，咁啊今次個拍攝有主題嘅，都非常吸引，所以我嚟玩下。嚟到咧發現咧，第一件事就係好多神牛嘅閃燈。而家啲人用離機閃燈咧，幾乎都全部用晒神牛啦，真係冇辦法啦，平靚正啊！咁嗱，我冇收錢啊，唔係同佢賣廣告嘅吓，咁係一個現象嚟嘅。好，咁啊睇一個場地啦，咁係一間健身中心啦，咁佢都容許我哋有少即係唔阻住其他人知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裝你哋嘅用你哋嘅燈嘅，咁就前提就唔好阻住人啦。會有幾個人一齊拍攝嘅，大家亦都唔使擔心。我初初都驚話哇會唔會又要搶位啊，又要剩啊，啲人會唔會好壓榨？唔會嘅，原來大家都好即係守規矩嘅，同埋都好客氣嘅。如果你想影邊個位啊，佢覺得會阻住你，佢就會主動讓你影咗先嘅。咁呢樣大家唔使擔心。同埋個影會個主持有時都會維持秩序嘅，某一啲人人都想影嘅角度咧，佢會安排俾你哋一定影到嘅。好，講翻我哋嘅攝影3招先。今次咧我哋去到影會咧，我都會用咗上次講嘅攝影3招。如果大家唔知我講乜嘅，咁可以睇翻上一次攝影3招嗰段片，咁睇咗咧就包你有進步嘅。咁而家講翻今次先啦。嗱，咁呢張我都有用嘅。其實嗱，呢個前景啦、前景深啦，其實呢度都有打咗個側光，雖然今次唔係背光，但係都側地向後嘅。咁其實都不斷咁用嘅，我唔係淨係吹水嘅，我自己都不斷咁用嘅呢招數。嗱，前景啦、前景深啦、背光啦。嗱，如果你背光唔打背光就冇咗呢啲痕噶啦。好，呢個又係啦，背光、前景、前景深，其實我都經常用嘅，真係吓。咁呢張咧就係冇做嗰啲前景啊、前景深啊、背光嗰啲，係咪平好多啊？不過呢張其實都有一個另一個技巧用咗，就係一個秩序啊。咁呢個我哋下次先講啦。咁大家首先俾就咁望下，係咪平淡咗少少啊？咁但係如果我哋用咗嗰3招前景、背光、前景深，係咪嗰個畫面嘅趣味強好多咧？好，跟住一樣啦，背光、前景深。嗱，呢度背光啦，前景深啦。但係呢張冇前景嘅，用咗靚啊，唔係呢度都有，呢度喺呢度，咁都用咗3招噶啦喎。咁嗱，
唔長氣啦，跟住我會放啲相，咁你哋自己睇下喺邊啲位用咗3招，俾你睇幾秒之後，我都會有提示翻嘅。咁啊，當大家睇一路睇下相，輕鬆啲，唔使咁拘謹。好，我哋即刻開始。